接住落嚟咧，我哋有請另一間參與計劃嘅學校麗澤中學嘅代表蔡麗芳副校長同我哋分享。咁蔡副校咧會同我哋分享啦喺中學推動校園健康嘅點滴嘅，掌聲有請。喺各位午安啊，你好，我係麗澤中學蔡副校長啦吓。首先多謝阿林處長啦、蘇副秘書長啦，同埋阿龐主席咁等等嘅嘉賓吓嚟到。咁咧我哋講呢一個嘅健康校園之前咧，咁先認識一下我哋學校先啊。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哋學校喺邊呢？其實大家都知，其實我哋有戲曲中心啊嘛吓。其實我哋學校喺戲曲中心對面嘅啫。係啦，我哋咧可以有呢一個嘅地理優越嘅位置。我哋後邊咧就有九龍公園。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學校咧雖然都唔係千禧學校，但係咧我哋可以善用四周圍嘅地理位置，有一個嘅地理優越。當然交通便利亦都係一個優勢嘅地方吓。咁咧我哋學校咧嘅辦學宗旨咧，其實係一直都堅持母語教學啦，弘揚呢一個嘅中華文化啦，兼且係維持緊呢個基督教嘅精神。最緊要大家亦都見到啦，我哋係講緊自強不息，係我哋嘅校訓。所以咧我哋係同學人生一定係經歷過唔同嘅起起跌跌，但係總之要學識點樣喺邊度跌低，邊度起翻身，繼續迎難而上，咁就最好啦。咁當然我哋學校咧亦都係發展呢一個嘅全人教育啦，咁所以德智體群美齡六育，我哋都好強調嘅吓。咁我哋學校雖然唔係千禧學校，但係我哋咧有兩座嘅 campus 吓，咁所以發展咗啦。咁等一陣亦都會睇到我哋嘅設備設施究竟係點樣樣，去配合建立我哋啲同學仔點樣去健康佢哋嘅校園生活。咁我哋咧學校嘅辦學宗旨，如果你睇呢個英文名嘅話，英文嘅句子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學校名嘅 initial 吓 LCMS 吓，因為我哋見到我哋其實除咗學習之外，我哋好強調學生嘅身心健康同埋貢獻社會吓，呢樣嘢亦都係我哋力求去做嘅嘢。好啦，咁咧我哋繼續咧跟住咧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嗰個計劃啦。咁點我哋今日會喺度咧？其實我哋就係上學年咧就參加咗呢個全校園健康計劃。又真係咧，我好欣賞，真係呢一個嘅學校檢視報告表啊，佢係一校一報告，咁所以我哋攞翻嚟睇嘅時候咧，哇吓咩事咧？咦，六國嘅領域都唔錯吓，咁係咪真係無懈可擊咧？咁又唔係，原來佢下邊咧亦都有一啲嘅改善建議俾我哋，唔單止。即係好多謝衛生署嘅同事吓，因為咧佢會稍後再打電話嚟同我哋去傾一傾呢一份嘅報告嘅情況，要留意嘅咩地方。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好窩心啊吓，即係唔係我哋真係自己一個人做，就係大家並肩作戰去做咁樣樣吓。咁所以今次邀請我哋嚟參加去講嘅話，冇問題 ，OK 吓，我哋義不容辭嘅，因為我哋係應該係合作伙伴嚟噶嘛。因為今日咧我哋咧我會快少少啊，我又會講從呢一個嘅六個嘅領域發展。頭先好多阿局長啊、主席啊都強調呢個四大範疇。其實第四大範疇之下咧，我哋根據呢一個嘅世衛同埋衛生署嗰個嘅編寫咧，嗰度有一個六大嘅領域嘅健康發展。其實我哋學校咧都有各方面嘅一啲嘅重點喺度啦吓。咁首先第一個咯吓，呢一個嘅政策，學校嘅政策。咁其實咧又要講下教育局啦，係嘛？教育局咧呢一個嘅7個學習宗旨咧就真係好好。除咗係呢一個嘅國民及全球公民呢一個嘅身份認同之外咧，你見到佢亦都係包含咗呢一個嘅健康生活方式喺入邊。所以喺學校嘅範疇裏邊咧，我哋呢一樣嘢咧絕不會缺失。其中亦都係持續咁樣進行中。另外咧，我哋所講嘅頭先一向都強調，其實我哋講咧唔係淨係得身體健康，亦都好着重我哋嘅全人健康，包括咧呢一個嘅身心社都要健康。咁所以咧，我哋學校個周年計劃咧，其實MC2 裏邊咧，我哋已經係 focus 咗喺呢個健康人生、多元經歷、服務社群。最緊要，我哋係培養持續嘅發展理念。呢個唔係我哋學校，係我哋嘅老師同埋我哋嘅學生都希望佢哋做到持續係內化喺心中。因為啲恆常單次活動或者恆常活動，其實我哋都有點樣讓我哋學生可以持續有呢個心思去做呢？呢個我哋學校一向都係不定咁樣優化吓 PIE 裏邊所做嘅。咁當然啦，要實踐頭先嗰個情況呢，一定要令到我哋嘅學校嘅環境能夠配合嘅。咁雖然我哋唔係千禧學校，但係咧我哋係善用我哋嘅學校空間。頭先局長講得好好，企得就唔好坐，行得就唔好企。跑得就唔好即係齋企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學校咧盡用唔同嘅空間啦，有唔同嘅設備有蛙艇機，其實有我冇影到出嚟嘅咋吓。咁我哋有即係同學有興趣想籌集龍舟隊，你唔好下下落到水噶嘛。咁有龍舟機啦。咁甚至見唔見到呢一個嘅左下角，
我哋增添咗桌球台吓，因為我哋世界啊嘛，係嘛，頭2名嘅已經成為香港公民啦。咁我哋即刻配合我哋學生咧，亦都好開心。呢啲設備全部除咗龍舟機之外吓，因為要有呢一個導師喺度指引之外，所有嘅設備咧，佢哋係可以喺 recess time 或者放學之後隨便任用嘅吓，得唔得？咁係佢哋係好識得守秩序去用，亦都好開心去用。咁如果係即係我哋會盡量揾資源啦吓，去更新一啲嘅設備。咁另外除咗設備之外咧，我哋亦都申請即係申請咗呢個 MVPA 60嘅計劃，外間資源真係好重要噶。係啊，呢度亦都有一啲funding可以俾我哋去設計呢個3年嘅計劃。我哋亦都知道我哋啲學生課時真係有限，體育堂真係有效，課後活動等一陣都睇到我哋有啲咩課後活動，讓學生多啲走動。咁甚至咧，我哋參加咗呢個計劃之後咧，諗住買一啲嘅設備，希望係做一啲晨操或者晨跑。係啦，就係頭先跑樓梯啊，或者我哋喺學校唔同嘅 checkpoint 啊，等佢哋計時即係好似即係 Q 完之後就攞分啊，咁樣攞時啊，咁樣樣。希望佢哋能夠喺開學即係上堂前都喐下、行下、走下咁等等呢啲。咁我哋咧有3年嘅計劃，亦都係體育科老師好好啊，幫我哋 plan 好。咁我哋亦都會去做。好啦，咁我哋講咗一個嘅體能活動咯噃。咁我哋一啲精神咧健康，我哋都好着重噶。所以我哋學校咧有茶藝館啦，因為中華文化啊嘛，配合我哋嘅學校辦學宗旨啊嘛。咁我哋有好優美嘅圖書館，因為我哋咧亦都係好着重學生嘅勤學嘅。咁所以咧，佢哋喺入邊參閱圖書，自己喺度睇傾偈 relax 又得，有好優美對住九龍公園嘅花園啦吓，甚至我哋學校咧有好多搖搖椅嘅，其實啲同學仔好中意坐喺度，同啲同學仔喺度傾偈。咁我哋咧亦都老師又會行下當值，同佢哋坐喺度傾下偈咁樣樣。咁你見到咧右上角嗰個環保園咧，雖然就真少少咁樣樣，但係咧我好開心，我每一日翻學嘅時候，我都會走去望一望。因為呢個嘅環保園咧係我哋同學、老師，甚至我哋係職員工友一齊去做嘅吓，得唔得？咁佢入邊咧，你見到嗰啲西生菜咧，啱啱上個禮拜我哋先即係係啦食即係收集咗翻嚟，大家share 嚟用下，咁所以好開心啊！大家係成個活動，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亦都係可以積極推廣俾大家去做，咁身心健康啦。好啦，咁跟住咧講完設施，咁當然啦，我哋嘅校風或者係人際關係呢個第3個領域做啲咩嘢咧？咁就牽涉有唔同 party 嘅人咯，包括有家長同老師。嗱，家長咧，我哋其實係校內嘅，譬如運動日啦，我哋會邀請家長嚟同我哋一齊跑啊吓，得唔得？咁我哋老師又會同師生一齊跑，咁甚至坊間有一啲嘅活動比賽咧，或者一啲活動咧，我哋都會透過 E-class。我諗好多學校都有 E-class 咧，將啲信息咧就俾家長，希望家長知道佢想參與咧就參與，甚至咧我哋會有啲 link 俾佢。頭先嗰啲咧就係教職員工同埋家長啦。早排我哋都有參加噶，呢一個嘅日行萬步，我到而家都仲有得行噶。成日以為老師咧行好多，我話俾大家聽，唔係即係可能我啦吓，得唔得？原來睇完之後爭啲爭1000幾步咁樣，跟住咧食完飯之後落街行翻一轉啦咁樣，所以幾好，我覺得呢一個計劃。不過我都想推行到青少年仲好，因為呢個咧我睇完之後係淨係成人咋咁所以咧如果可以令到我哋啲中學生都參與咧，我覺得幾好呢一樣呢個計劃，一行萬步，遲啲再行多啲甚至頭先我行樓梯 OK， 我都有行。咁去到健康飲食啦。咁咧，我都知道真係頭先李校長講到，係真係有難度㗎。小食部啲食物，我哋慢慢收集學生嘅意見啦，優化佢哋嘅想法啦，希望加多啲嘅健康飲食。不過咧，我哋嘅飯盒咧一定係規定啦希望佢哋真係日日都要食嘅話咧，咁就係進行呢個健康飲食。入邊咧，我哋亦都有好多嘅規則俾一啲嘅飯商去要求定嗰啲嘅飯盒啦。同埋咧，頭先咪話未必唔係幾好食嘅，其實我哋有食㗎。我哋每一日咧都會同學生一齊食佢哋嘅飯盒，咁包括我哋預先食咗咧，就睇下佢衛生情況嗰個健康係咪持續可以真係配合到1+2+3呢一個嘅規定，低鹽低糖低油咧。咁呢度我哋都係食完之後，我哋仲要影相噶做呢一個嘅 remarks 咁樣樣，咁確保大家都知道進行中。咁我哋咧每年都會咧有呢一個嘅試食嘅。咁試食唔係齋食咁簡單，我哋有呢一個嘅問卷比分嘅，好嚴謹噶。包括咧係個參與者咧有學生、
有家長，亦都有老師嘅代表，就去參與試食。來年我哋揾邊個飯商咧去做咧，計晒分咁樣樣嚇，評晒估，跟住咧就出個 report 啦。跟住我哋就係去用嗰個嘅飯商啦。咁所以我哋都大家 OK 嘅嚇，好民主。咁另外啦嚇，咁去到社交環境啦，我哋學校有好多活動，呢度即係一小部分嘅啫。我哋學校你見到右邊咧，上邊有個禮堂好大嘅嚇，咁亦都好靚。我哋係俾啲同學仔喺入邊咧，哎呀即係瞓覺啊嚇，住一晚啊，大家開開心心啊嚇學校環境。而左上角咧嗰個麗澤星咧，係俾個舞台佢哋唱歌嘅啫。我哋冇任何監管嘅啦嚇，就去中意點唱歌。咁其實係學生同埋師生係玩得好開心，同埋好融合。呢個亦都係促進佢哋開心。咁頭先話課後好多活動啊嘛，哇！我哋專項活動咧有咁多，全部唔使錢嚇。我哋校長好好。揾好多資源，盡量讓到我哋啲學生，不論乜嘢層次嘅學生，都可以冇負擔地可以參加活動。今年我哋加多2項，因為同學仔中意嚇，得唔得？我哋就有呢一個嘅劍擊班同埋醒獅班嚇，真係好開心。佢哋一訓練嘅時候咧，聽見佢哋嗰個嘅熱鬧情況咧，都感覺好開心。另外咧，我哋咧其實唔止學校裏邊，我哋社區裏邊咧，我哋有麗澤長者學院同我哋麗澤一齊係連結嘅。咁呢個麗澤長者學院咧，係我哋主動去 approach 呢一個嘅 NGO 我哋學校附近嘅 NGO 去做，因為我哋覺得，我哋嘅社區開始老化，或者香港都係人口老化，咁點樣讓我哋學生同我哋啲老友記可以相處更好咧？因為我哋訪問咗我哋嘅好多學生咧，唔係同老友記一齊，即係家中有老友記嘅同學仔唔太多。我哋覺得呢一個係需要佢哋去學習呢樣嘢，同埋參加咗呢個長者學院計劃咧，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可以俾我哋同學仔去參與，同啲老友記接觸啦，甚至見到右邊，直情我哋啲同學仔做小老師啊，去教啲老友記去一啲嘅即係數碼活動啊，咁樣點樣買嘢購物淘寶啊，咁樣呢啲嚇。咁過程中咧，我哋啲同學仔亦都學咗一啲嘅資訊素養，咁所以係真係好 win win 嘅呢啲活動啊。咁所以我都鼓勵各位同工。真係揾多啲 NGO 去做一啲長者學院，其實好好。好啦，咁跟住啦，咁我哋亦都有呢啲，我諗呢啲恆常大家都有啦嚇，去探訪唔同嘅一啲嘅弱勢社群嘅機構，直機去送暖啦嚇。咁頭先都講啦，點樣讓到佢哋可持續發展呢？我哋亦都有一啲嘅服務學習計劃。其實除咗係老師想籌辦，學生想參與，甚至我哋有全年嘅規劃，每一級學生都一定會走出去，至少 at least 一次。當然到最後佢哋唔止嘅，其實呢一個咁，所以有呢個計劃去實踐啦，兼且我哋加埋有呢一個嘅學生學習記錄，咁就希望咧啲學生咧佢哋可以記錄佢哋唔係好頻密記錄，因為咧你見到我哋右下角嗰個咧就 E-class 數據記錄可以用 E-class 咁但係我哋一啲嘅質性嘅一啲嘅 reflections 咧，咁我哋用呢一個嘅我的成長印記，希望喺個過程之中可以培養到佢呢一個嘅興趣呢一個服務社會，因為由學校服務到社會，到繼而佢出到嚟就係服務國家噶啦。呢個其實係我哋好期盼佢有呢個種植佢嘅內心嘅情況。好啦，好再快啲啦，嗱咁咧我哋咧跟住咧會見到我哋去到社區，咁其實我哋都社區有好多唔同嘅活動，我哋知阿校長好好嘅。即刻資訊俾我哋之後咧，我哋就真係 through E-class 任何 link 任何一啲嘅地區組織，你會見到啦。我哋都覺得同家長有好處，包括一啲 talk 又好，一啲嘅 activities 都好，我哋都俾家長知道嚇。咁我哋亦都睇到家長佢真係有睇到我哋啲E-class 嘅。咁當然呢啲參與度有冇嘅話，我諗我哋嘗試去做 research 啦嚇。咁跟住咧，我哋上年咧其實上學年已經有咁多個外間機構係接觸過噶啦，已經。咁譬如有呢一個嘅民政事務處啦，油尖旺區啦，喺我哋學校啦，或者係呢一個嘅香港政協青年聯會啦，詠春聯會啦，等等呢啲啦，中國嘅香港棒球總會啦，咁我哋老師有時間，老師冇時間，揾咩咧 ？TA 幫手，係啦，安排一下咁就得噶啦，咁飯商啦，咁開心果園咧，其實我哋好多年噶啦，呢張仔見唔見到我啊？係咪都差唔多樣啊？10年前噶啦。多謝吓，係啦，我哋學校咧已經由開心果日變成開心果月，開始去到而家已經10年，我哋已經攞咗10年牌啦，都係啦，即係持續去繼續去進行嘅吓，希望都係學生多啲食生果食水果吓，咁有其他嘅精神健康活動等等呢啲吓，咁因為我哋參加咗不同嘅計劃，包括呢個好好噶，呢個講網上網絡安全啊吓，甚至係性暴力嘅同明愛機構合辦嘅呢啲嘅活動啦。
咁跟住啦，呢個就係4Rs 啦，等等呢啲啦吓，咁呢啲啦，好嚟緊啦。咁紅絲帶中心搞嘅世界艾滋病日，我哋都揾學生籌辦噶啦，呢啲已經係啦。咁我哋咧亦都係有好多個服務團隊吓，一啲嘅機構喺度啦。咁甚至我哋approach 吓，就由我哋油尖旺區2間中學，我哋其中之一間吓籌辦咗呢一個嘅安全大使啦吓。咁有唔同嘅交流團，啲交流團咧，我哋希望佢哋係有同當地嘅學校去接觸，甚至日本都有噶。咁等佢哋學習如何去同人哋去交往，兼且宣揚我哋嘅中華文化，係啦吓，一個國與國之間嘅交流文化吓，練下我哋嘅膽都好。咁呢一度咧嗱，除咗學術交流之外咧，我哋有啲運動交流都有嘅吓，我哋吓去呢一個負責交流籃球隊，初中嘅籃球隊嚟嘅就係呢啲吓，咁就去有。頭先我咪話長者學院，我哋學校地理位置好好，因為我哋嘅走廊路咧有好多，對出就係廣東道。我哋咧曾經一啲老友記行過咧，見到呢啲個 poster 咧，咁跟住咧就走嚟問我哋有冇啲咩活動啦。最後講埋呢個，咁其實咧嚟噶，跟住咧我哋學校因為有健康管理與社會關懷科，所以咧學生如果有興趣可以 take 呢一個嘅選修科去選讀，兼且有唔同嘅計劃去培訓啦，甚至即係好多嘅 training course 啦。最後我想都強調一下，我哋學校咧我都知道大家都有參加噶啦，但係咧我哋堅持要喺10月中，因為11月開始呢個流感高峰期，我哋希望同學師生有呢一個嘅抗疫力，咁所以咧早少少去安排，咁亦都同學師生參與都唔錯，好多謝各位。好，俾啲掌聲，多謝晒財富校非常之豐富嘅內容。